我手上咧又有一支需要換 bell 嘅樂器，咁物主咧就非常堅持，一定要換咗個 bell 佢，因為咧佢覺得佢支樂器咧非常之唔好吹，佢已經用盡一切嘅辦法號嘴甚至呢批都換過嘅，咁佢已經投資咗好多喺呢支樂器身上，佢覺得咧最後就剩翻個 bell 咧係有問題。喺客戶嘅堅持之下咧，咁我哋就首先將個 bell 燒咗出嚟先。咁一燒出嚟咧，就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啦。我擺翻入去俾大家睇。我哋喺燒嘅過程咧，就睇到咧，原來咧佢個撐臂同個 bell 咧並不吻合㗎。佢哋中間咧原來係隔咗幾個 mm 㗎啦。咁當然咧，喺燒咗焊嘅情況之下咧，大家係睇唔到嘅。咁佢一路咁樣箍住啦，有啲焊石咁黐住啦。咁但係我哋一燒焊燒甩佢嘅時候咧，就當一聲成個 bell 彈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大嗰個 brace 啦。咁細個 brace 一樣啊，其實細個 brace 一樣，佢都係有罅。即係當時咧就係咁樣夾住嚟燒嘅。我哋冇辦法知道咧點解會咁樣。其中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出廠嘅時候咧，啲工人就貪方便啦。因為其實呢個 gap 都係2-3個 mm 啫，咁你只要揾嘢夾住，燒好焊，咁就睇唔出啦。咁呢一邊咧都係啦，夾住燒好焊，咁就可以出廠噶啦。因為佢兩頭咁樣夾住咧，其實個 bell 咧就會有啲張力啦。嗰啲撐臂嘅地方都有啲張力，咁理論上就應該唔會幾好吹嘅。咁不過當一個樂手買咗支樂器，覺得唔好吹嘅時候，佢哋第一個反應就係自己練多啲嘢，就唔會聯想到呢支樂器係有瑕疵嘅，亦都未必一定係出廠嘅問題嘅。因為我哋平日使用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產生啲碰撞咁樣。咁譬如有陣時我哋呢度大力咗撞咗落去，咁個 bell 撞完之後咧就會彈翻開啦。咁但係撐臂俾你壓縮咗咧，佢就唔識得彈翻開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會有一啲變形嘅。同樣都會出現喺呢個地方。有陣時撞到呢邊，撞到呢邊。咁個撐臂亦都有機會壓縮咗，咁而家就出現咁樣嘅情況。不過無論先天又好，後天又好咧，咁當我哋燒甩咗個 bell 之後咧，我哋就好清楚點解個物主一直都覺得呢支樂器唔好吹啦。咁而家我都要考慮下，到底需唔需要真係幫佢換 bell 嘅？因為咧，如果我哋調校好呢兩個撐臂咧，嗰個樂器咧其實就會好吹翻。咁當然，如果換個靚 bell 俾佢，之前冇修理過個 bell 咧，咁可能支樂器咧就更加好吹都唔定嘅。咁睇下物主點樣決定啦。